嗰個輸人㗎。唔該啦，唔好嫌緊要啦。幾時有金牌啊？你話你屋企好多金牌。送俾我哋，開個競猜遊戲。哇！點嘅？係啊，100買幾下？100可以收咧，都冇用。攞嚟睇下，我都見到你笑。你條藤條撚喺邊啊？藤條撚，你條藤條撚喺邊啊？藤條撚用一用啊！喺邊度啊？邊度？邊度啊？邊度啊？死震啊！係啊！唔係死震啊！碎料啦！係咯，好似冇睇唔到，睇唔到。但係咁我啦，就接近我嘅意思。哇，好犀利喎！啊，係啊，喺邊度？喺前臂，喺前度。你打我笑喊都走㗎，正企喺度㗎。咁大家可以快啲食啦！記住年年出書啊！年年出貼啦，不如年年出書啊！落咗上次飛喎，費事。